Hello，歡迎收睇《達文西遊記》。咁今日想介紹一下位於華強北嘅門尾攻略最新嘅攻略套票。個套票由朝玩到晚，仲要包埋按摩。想知嘅就睇埋落去啦。咁我哋去到華強路站嘅 B 出口，咁一出站呢，隔離呢個位呢，就係呢個門尾攻略啦。只要大家係平日星期一至五嚟玩，就可以用288蚊呢個價錢玩足全日。咁除咗唔使好似假日咁逼之外，包埋位於商場5樓嘅江南竹記108蚊嘅按摩代用券，可以玩完食完再按完再玩添啊，正啊！套票每日限量100張，可以喺高德度買飛，有興趣早啲嚟買飛啦。咁門尾攻略呢度呢，由朝10晚10咁樣開嘅，咁佢有1至3層啦，咁入面都有好多嘢玩啦。咁佢就一個價錢298蚊呢，就可以玩晒所有嘢嚟啦。咁一路嚟呢，買飛呢個位呢，就已經有嘢飲啦，咁大家可以買定嘢之後再入去慢慢玩、慢慢飲嘅。咁佢啲嘢都唔貴啊，都係10零蚊一杯啦。咁櫃位隔離都有尿袋借啊，咁佢玩12個鐘，如果唔夠電咧，呢度都可以借個充電寶嚟充陣電先咯。咁我哋帶呢個手帶之後咧，就可以入去呢度玩噶啦，12個鐘入玩。咁好方便呢度啊，咁啊有個 lock 架啦，咁啊一入嚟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先嚟呢個 lock 架嗰度，咁啊放低自己啲嘢啦，跟住就可以慢慢喺入面玩啦。咁提大家啦，一定要記得自己門嘅 number 啦，以免遺失咗。咁我一入嚟咧就成個機鋪咁樣啊，咁啊都係好多啲賽車嘅遊戲玩啦。咁一家大細可以都嚟玩嘅。小朋友玩得都好投入啊，好刺激啊！咁如果有去過玩街機嘅朋友咧，咁呢度都有投資玩啊，都係一啲比較新式嘅街機啊。咁呢度可以無限入玩啦。呢度犀利啊！見到4個小車手已經開始練緊車啦。咁就算係大人啊，都玩得好開心啊，好投入啊。咁呢度都有賽馬機啊，咁就算冇得騎真馬都可以喺度試下測騎嘅樂趣。咁我都係第一次玩啊，咁玩落都好真實，好刺激啊！呢個我覺得必玩啊，帶住 VR 玩過山車，平時唔敢玩過山車嘅人都可以試下。咁佢呢邊咧都有啲夾公仔機啊。咁夾公仔機呢度咧就唔包門票嗰度嘅，咁啊大概20蚊25幣啦，50蚊60個幣啦。咁中意夾公仔嘅朋友就冇錯好啦。跟門口嗰邊咧都陳列咗好多 3D 打印嗰啲模型啊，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都可以過嚟望一望。咁都整得好靚啊！嗰啲 3D painting 呢啲。呢邊有個 5D 飛躍劇場影院啊，咁佢嗰啲短電影呢都係分唔同時段會播放嘅。呢個 5D 影院呢，好推薦大家嚟玩下，咁大人細路呢都可以好投入去沉浸式咁樣體驗一下。咁呢度都有啲射擊 game，睇落都好刺激啊！我玩落呢都好有挑戰性啊！佢嗰啲目標呢係會移動同埋會突然間彈起咁樣嘅。呢個跳格仔呢睇落就好易啊，咁但係玩落呢其實都幾難玩啊！跳舞機我自己就唔係好在行啦，都可以嚟呢度試下過下癮。咁上到嚟2樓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啲自動捉象棋啊，或者啲國際象棋嗰啲。咁射箭平時出邊玩呢都唔平啦，幾十蚊一次，咁呢度一於射翻夠盤啦。咁佢隔離咧都有啲 board game 嘅
房間啦，咁可以幾個朋友仔或者一家大細過嚟玩 board game 都幾正。咁佢呢邊咧都有啲美式桌球可以玩，咁中意玩桌球嘅朋友仔咧呢度都啱晒，佢都好多張台。咁佢呢度都好多麻雀台啊，都係一啲自動嘅麻雀台嚟嘅。咁啊，衞生麻雀啊，真係叫做。麻雀區隔離呢，就放咗 PS4 同埋 Switch， 咁大人打緊麻雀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睇住小朋友玩，咁嘅安排都幾好。好，咁呢度又有保齡球場啊，咁啊記得要入場前要換翻個球鞋啊，咁佢都好多條兵可以打。咁前台呢度啦，就有溜冰場嘅溜冰牌啦，同埋打保齡球嘅個球鞋。咁我哋準備打保齡球啦，咁啊換呢個保齡球嘅鞋啦，咁佢會俾一隻一次性嘅物我哋換咗先。咁平時喺香港碌拎咧打幾場咧，都可能講緊100幾200蚊，咁呢度就288蚊就包晒全日咁樣任玩，都幾大嘅真係。咁保齡球場咧，隔離都有個溜冰場啊，啱晒啲大小朋友一齊玩啊。咁如果未玩過溜冰嘅，都可以嚟呢度試下。咁喺呢度都有一排唱 K 嘅地方，咁可以自己私人唱，就唔使擔心出邊有人聽到啦。咁唱 K 呢度咧都有啲咪套可以換嘅，咁夠晒衞生啊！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終，萬歲千歲都會。佢啲歌曲選擇都幾多幾新啊，唔錯。啱啱講咗好多動態嘅遊戲啦，咁呢度都有啲靜態嘅活動俾大家玩下嘅。咁穿豬仔呢度啦，咁啊每人有一條免費穿嘅，咁就拎咗個托盤之後咧，咁啊呢度有啲豬仔可以自己穿嘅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都拎咗個托盤啦。咁豬仔呢度都有好多整好嘅飾品，都整得好靚。咁如果打極打唔到咧，咁都可以揾工作人員幫手。好，咁就整好咗啦，咁都好靚啊！咁我自己揀咗全黑色，咁包埋咗之後，其實就算自己唔用咧，都可以送禮都 OK 嘅呢個。咁個手鏈咧都拆咗出嚟啊，睇落都幾靚。咁呢度係一個玩同禮嘅地方啊。咁工作人員咧就叫我哋首先睇咗電視2次之後，咁啊可以開始自己玩噶啦。好啦，咁睇完呢個示範之後咧，咁我都開始試下整呢個陶泥杯。都用咗20分鐘整咗個形狀出嚟啊，雖然唔係好靚。咁另外隔離咧，呢度都有個畫畫區啊。咁畫完之後咧，張畫都可以自己帶走嘅。咁呢度有數字油畫，咁呢度可以免費拎一幅去入邊油嘅。咁都可以拎一張白雪雪乜都冇嘅，自己去畫嘅。咁我就拎咗一幅畫啦，佢畫上面咧，咁其實都有啲數字嘅，咁嗰啲數字咧就代表你要油嗰啲顏色嘅數字。咁呢度側邊咧都見到好多成品啊，咁有啲係自己畫㗎，嗰啲真係畫得好靚。咁呢度都有射擊嘅遊戲啦，都係。咁呢個就係模擬一個奧運嘅比賽嗰種射擊 game 嚟嘅。咁呢邊都有實彈射擊啊，好多人玩。呢種咧就實彈射嘅，咁啊用呢粒子彈啦，咁樣放落支槍嗰度，咁樣射翻去個目標嗰度。咁呢個都有真人 CS 玩啊，咁睇落都好酷啊！咁喺場上咧拎咗裝備之後，就可以入去玩噶啦。你的生命啊，陣亡之後呢，愛心會變成骷髏頭，就出來外面，然後子彈呢，我們一共是500發，一次呢是50發。咁每人5粒心啦，咁玩完5粒心咧就冇晒噶啦。左邊。我自己幾中意玩呢個真人 CS 啊，咁但係呢，我入咗場唔夠2分鐘就應該俾對面2個小朋友秒殺咗。咁呢邊都有卡丁車可以試下玩啊！個卡丁車都好好玩啊，兜咗好多個圈啊！哇，咁呢個好有速度感啊！呢隻。咁
咁啱撞到佢哋表演啦，呢個時候，咁小朋友都好中意。咁呢度都有啲飛鏢可以掟。咁佢成個場啲活動呢，真係多不勝數啊！12個鐘呢，真係有排玩啊！喺呢度又玩射擊啦，又跳舞啦，又打籃球啊，玩呢啲賽車啊咁樣，真係玩到膊頭都攰啊！所以之後呢，我去咗隔離商場世紀匯5樓嗰度江南足記嗰度呢，就用咗108蚊嘅券，咁啊做翻個肩頸嘅按摩。咁嚟到江南足記嘅門口啊，佢門面都好高級啊！入到去呢，佢個設計都好四正啊，令人好放鬆。咁佢108蚊個券呢，咁除咗呢度108蚊就可以揀啦，咁其他嗰啲都可以補差價嗰度試嘅。間房就用咗柔和嘅燈光，令人放鬆啦，同埋張梳化睇落都好舒服。咁喺等候嘅期間呢，佢都俾咗水同埋茶，仲有水果我哋享用。咁喺換美攻略呢，玩咗成日真係好攰啊！咁今次除咗換美攻略玩完之後攰啦，咁平時做嘢嗰啲攰啊，咁就啱啱呢個套餐呢，都可以幫我舒緩翻呢啲肩頸膊痛嘅。咁個技師呢都有問我有冇話邊啲位特別攰嘅，咁都有針對性再按摩下，咁按完成個人都鬆晒。按完之後呢，咁出翻大堂嗰度呢，佢就會提供一啲免費嘅簡餐啊。咁就可以掃 QR code，跟住呢就掃描落單，咁就可以免費任食呢個簡餐嘅。咁我哋點咗呢個拌麵水餃同埋雲吞啊，哇都幾大兜啊！佢都唔係簡餐咁簡單，都係一個正餐咁嘅份量啊。咁門口呢度呢都好多水可以拎啊，咁啊走嘅時候都可以拎幾支啦，咁有可樂同埋啲檸檬茶可以拎嘅。咁呢個江南足記呢，今日按完啦，咁按得都好舒服啊！咁店員都好有禮貌啊，咁同埋佢都提醒我呢，可以喺門口嗰度拎翻支水啊，或者其他飲料走嘅。咁今次呢，真係由朝玩到天黑啦，唔使300蚊嘅價錢玩足全日，仲可以按摩埋同埋食埋，咁性價比真係好高啊！咁如果有時呢，諗唔到平日放假同3、5知己同埋屋企人去邊玩呢，咁不妨可以過嚟試一試。咁今條片呢，就嚟到呢度，中意嘅朋友呢，可以幫手撳個 like 同埋訂閱頻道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